我今次咧就想同大家分享翻我2015年最中意用嘅一堆化妝品啦。咁因為都幾多嘢講嘅，咁你預定呢條片咧應該都會幾長下嘅。咁我唔講咁多廢話，直接去片啦。順住我化妝嘅步驟去，第一樣嘢咧就係防曬嚟嘅。咁我以前其實係唔中意搽防曬，甚至覺得呢個 step 係冇乜用嘅，因為我會覺得我啲粉底入面都有防曬啦，咁點解我要再搽多樣嘢呢？但後尾咧就發現咗咧，防曬一定要搽足夠嘅量咧，佢先可以做到防曬功能。就算你嗰支粉底有 SPF 50 PA 4個加都好啦，如果你搽得唔夠咧，其實佢同 SPF 8咧係真係差唔多嘅啫。咁所以一定要搽夠啦。咁但係呢個咁多嘅份量，如果你用粉底去搽咧，就成個妝一定係會勁厚啦、勁 kicky 嘅。咁之後我就真係乖乖地去搽翻防曬啦。如果我夏天嘅話咧，就超中意用呢一支 CA 嘅防曬，佢係有 SPF 26 PA 2個加嘅。中意佢嘅原因咧，係因為搽上去好清爽啦、唔立啦，防曬嚟講算係吸收得幾快，同埋我幾中意佢入面咧，其實係有少少珠光喺度噶。咁當然你搽開咗咧，你就唔係好覺嘅，但係都會有少少光澤感出咗嚟。咁我後面可能配翻啲咩新啲嘅粉底咧，我就會覺得個光澤感會靚啲咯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夏天最愛用嘅防曬啦。而冬天嘅話咧，因為我覺得呢支就唔夠保濕、唔夠潤啦，咁我就中意用呢個嘅。佢係一個超級方便嘅東東嚟㗎，非常之潤嘅一個防曬，所以我基本上已經當咗佢係我嘅面霜啦、防曬啦同埋 base 㗎啦。咁如果你同我一樣咧，都係嗰啲死爛鬼，會瞓到最尾1秒先起身嘅話咧，呢個對你嚟講應該都會幾好。因為冬天我就偏乾啦，咁朝早起身咧，我真係冇時間搽咁多嘢上面，所以呢個咧已經係我搽完 toner 之後就即刻搽佢係一個好潤身嘅質地。如果你有啲皮起咗出嚟啊，或者塊面乾真真咁樣完全冇晒光澤感嘅話咧，你搽咗佢咧就會即刻柔軟翻，佢真係似一個 cream 噶，而且佢防曬係數都有 SPF 50 加 PA 4個加，喺冬天嚟講咧就已經好足夠啦。另一方面咧，我覺得用完佢之後再上妝咧，個妝都幾貼下同埋幾靚下，個膚質睇落去好好，即係好水潤咁樣咯。咁所以如果冬天嘅話咧，我就超中意呢一個啦。但係提一提咧，呢個可能油性皮膚嘅你咧就未必中意，因為搽咗上去之後咧，你真係會 feel 到有一層嘢喺度嘅。咁對於我嚟講，我覺得係接受到，而且係冬天嚟講都幾舒服。但係如果你係油性皮膚，你就可能會覺得佢有少少立立地咁樣嘅。粉底嘅話咧，我全年都係用緊呢支 Dior Nude 嘅 Foundation 嘅，咁佢有 SPF 15。我用緊嘅色號咧就係011號色，咁應該係黃通第1白嚟嘅。對於呢支嘅粉底咧，其實我都磨合咗一排，因為如果單用佢嘅話，我就覺得會有少少乾啦，同埋我覺得個光澤感唔係我中意嗰隻。呢支 CA 做底啦，跟住再搽呢個嘅 foundation 咧，出嚟嘅光澤感係啱啱好，佢唔會好似韓妹嗰隻反晒光啊，佢係一種比較似你皮膚本身嗰種少少嘅光澤感。對於粉底液咧，其實我唔要求佢有好高嘅遮瑕度啦，因為我要靠佢遮嘅嘢咧，都係想個面色均勻啲啦，跟住呢度或者呢度有啲毛孔想遮一遮啊，同埋有陣時會有啲泛紅嘅話咧，如果佢遮到咧，我就已經覺得呢一支係 good 噶啦。因為我黑眼圈或者我有啲暗瘡印，如果真係要遮咧，我都會靠翻遮瑕膏嘅。呢支就完全做到我想要嘅嘢啦，妝感亦都係非常之自然。經過1年嘅測試咧，如果我用緊呢支啦，你又唔係控到好似撳埋嘅話咧，你都唔會發現我搽咗粉底嘅嗰日。所以呢一支就真係好似佢嘅名咁好 nude 咯。佢嘅持妝度我諗都有6-7個鐘左右，咁可能8-9個鐘就一定要補一補粉噶啦。但係對於我嚟講，揾到隻妝感咁自然啦，而且用上去好舒服嘅粉底，我呢一個咧已經係幾滿意噶啦。遮瑕膏方面咧，我有3支要講，因為只要我一用到遮瑕膏呢樣東東咧，我就3支一齊用嘅。第一支咧就係呢一支 Canmake 嘅遮瑕膏啦，咁你見到佢係比較偏橙，用佢嚟吞翻好我眼底黑眼圈嗰個色，等佢唔好咁黑啊，冇咁紫，偏翻橙少少咧，之後就會好遮好多噶啦。呢一支咧佢係咁樣嘅膏狀啦，其實佢係非常非常之潤，所以如果你係搽眼底嘅話，你唔使驚會有起紋啊、起皮啊嗰啲問題。而且我發現佢都幾襟用，我係狂用佢咧，佢都係用咗少少嘅啫。佢遮瑕度咧就真係冇乜噶，因為我純粹都係攞佢嚟吞翻個顏色，我都唔要求啲咩。如果你有一個濃重嘅黑眼圈嘅話，你可以去買呢支嚟試下嘅。第二支都係今年買嘅遮瑕膏啦，就
好多人推嘅呢支 Clé de Peau， 有人買咗翻去覺得唔好用，但係我自己咧就覺得係超級好用。我買咗佢咧，我已經冇動力再去買其他遮瑕膏，因為我以前係以儲遮瑕膏為樂。我用緊呢支咧，其實係日本版嘅，因為 Clé de Peau 咧就分咗日本版同國際版。我心理作用係會覺得日本版好用啲嘅。我用嘅色就係 PO 色啦，咁其實同國際版係對唔翻啲色㗎。咁如果你想買嘅話咧，就可以去 counter 嗰度自己試翻色。我用佢嘅時候咧，都幾明白點解咁多人去讚佢，因為以前用嘅遮瑕膏咧，有陣時太過潤啦，搞到冇遮瑕度啦。咁一啲就係遮瑕度太高而乾啦。咁呢一個咧，佢嘅遮瑕度同埋佢嘅潤咧，係真係啱好嗰個 point 入面咯，係非常之適合去遮任何嘅瑕疵。你遮暗瘡印咧，佢夠遮瑕度遮到嘅；遮紅印嗰啲更加唔使講啦。咁遮黑眼圈咧，佢都唔會太過乾，印少少上去咁樣按咧，個黑眼圈已經冇咗80%左右噶啦。呢一支你唔可以話佢係一支好潤身、好 creamy 嘅遮瑕膏啦，但係佢絕對係啱好嗰隻啦，所以咁多人中意佢，我係明白點解嘅。最後呢一支咧，其實係遮瑕液嚟嘅，你應該成日都會見到我講佢。咁佢就係 Anytime 嘅 All Day 遮瑕液啦。我用緊嘅色號咧係01號色，佢係我遮黑眼圈最後一個步驟嚟嘅。咁我遮黑眼圈都係首先吞翻顏色啦，之後攞 Clé de Peau 遮翻好成個眼圈。一支咧就係我嚟提亮嘅，喺翻淚溝嗰個位咧就點翻一點上去，跟住咁樣拍開佢呢，其實已經係遮得好好噶啦。咁有陣時我懶，可能我真係唔用呢一支遮瑕膏啦。呢一支遮紅印呢，同埋暗瘡印呢都係幾好噶。最後一樣底妝嘅產品呢，其實我都係拎出去補妝嘅啫。咁就係呢個 Chanel 嘅粉餅，我覺得呢個呢都算係一個補妝神器嚟噶。有陣時我出街真係去到8-9個鐘，個妝點都會溶少少啦，或者有少少出油，極之中意用呢個去補妝啦。因為佢搽出嚟嘅質感呢都幾貼啦，幾薄。用完佢之後咧，又唔會 matte 咗啦，跟住又可以吸走啲油光之餘，有翻少少光澤感喺度，所以我都幾中意佢。佢嘅粉質咧係非常之幼滑噶，係啦，我揩少少咧，你會見到係隻手唔會見到好多紋喺度，所以只要我嗰日出街可能會耐少少，我都一定會帶翻呢一盒出去補妝。用完佢補妝之後咧，就真係好似翻啱啱上妝嗰下好靚嘅妝感咯，所以我都幾推介呢一個嘅。底妝就講完啦，咁我講我今年最中意嘅胭脂啦，咁就係呢個 NARS 嘅一個熒光粉紅色嘅胭脂。超靚呢個，你咁樣睇呢，其實你都幾驚上到去咪好似 highlighter 咁樣畫咗兩下，但係其實唔會咯。我今日都有用咗少少 NARS 嘅胭脂呢，其實都出晒名係好顯色啦，而且好 long last 嘅。出門口嘅胭脂係點樣，翻到屋企呢就係點樣噶啦。呢一個嘅色呢係非常之顯白啦，你一搽咗上去，你成個樣呢就 bright up 咗，而且精神咗好多。但係都要小心，因為呢個如果你攞得太多粉嘅話呢，係真係會變馬騮屎忽嘅。咁我都係攞少少咁樣揩翻喺呢啲位啦，咁其實就已經做到個好氣色嘅妝咯。講完胭脂咧，就講下修容啦。2015年最中意嘅咧，都係呢一盒 Too Cool for School 嘅3色修容啊。咁佢有咁樣3隻色，我覺得呢幾隻色咧都真係幾啱使啱用，因為啡得嚟咧佢唔會太偏紅啊，咁所以你搽咗上去咧就真係唔會有嗰種好污糟嘅感覺，而係中間呢格嘅色咧，你見到佢係會偏灰少少噶，咁所以佢打鼻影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唔錯嘅色，亦都係好自然嘅。佢嘅粉係壓得比較實啦，所以就算你新手咧攞掃狂掃佢，跟住上面咧都唔會話有失手啊。highlight 方面咧就呢盒啦，好靚啊！咁佢係 Clé de Peau 嘅 highlight 嚟嘅，11號色。呢隻色咧係會比較啱啲皮膚白啲嘅女仔，因為佢係咁多隻色 highlight 效果最出嗰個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係冇咁白嘅女仔啦，咁你用咗呢隻色咧，就可能會偏藍咗少少啊，即係太過突出、太過突兀嘅感覺啦。咁你可以揀翻其他色嘅。我一開始喺日本開佢嚟用嗰陣時，我就覺得閃粉好似太大粒啦。但係之後咧，我喺香港用嗰陣時咧，將個掃掟一掟走少少粉，跟住再上咧，就完全 feel 到佢有幾正咯。你唔碰到我咁埋嘅話，你基本上係唔會見到我塊面係有閃粉喺度，但係佢個 highlight 嘅效果真係好出啦，而且係好靚嘅。有幾次我一用咗佢咧，跟住我啲 friend 就話：哇，你塊面識發光，你皮膚好咗喎。習慣可能咁樣揩一下啦，就會掟走少少粉，跟住再上 T 松位啊，跟住呢個位啊，呢度啊，跟住一嘢咁樣搽上去啦。話說有一次我真係喺陽光底下對住塊鏡咁去搽呢個，搽咗同冇搽分別真係超大。我搽咗嗰邊咧真係
係成個蘋果肌一點咁蓬起咗啦。咁你對比之下咧，真係會發現嗰個差別真係超大。所以如果你哋要揾 highlight 嘅話咧，都可以睇下呢一個。去到眉筆咧，我今年咧都係主要用翻呢支 Innisfree 嘅眉筆啦。其實佢嘅設計咧同 Etude House 嗰支真係一樣咁滯噶，咁都係有少少斜角咁樣啦。咁你要畫一啲 angle 嗰陣時係非常之易畫，亦都有個掃喺後面，咁你就俾你擦翻鬆條眉啦。但係點解我中意呢一支多啲呢？因為我覺得佢蠟質冇咁重啊。對比之下咧，就冇 Etude House 嗰支咁容易畫到蠟筆小新，而且呢一支嘅眉筆個掃嗰個柔軟度咧，我覺得係好過 Etude House 嗰支。所以即使佢同 Etude House 嗰一支嘅設計差唔多，我都係中意用呢一支多啲嘅。咁我覺得灰色呢一支咧都幾啱黑色頭髮。去到眼部嘅妝咧，我首先講下關於睫毛嗰啲嘢啦，因為都比較多嘢講。今年我搽睫毛嘅方法咧，多數都係攞呢個夾夾好咗，跟住再搽睫毛膏，跟住再攞嗰個電眼睫毛嗰嚿嘢電嘅。今年咧都係最中意 Coty 呢個紫色夾嘅睫毛夾。我之前用過其他嘅睫毛夾咧，始終都係覺得呢個最 fit 到眼型，而且佢嘅彈弓咧係最勁嘅，真係咁樣夾一下咧，啲睫毛就全部飛晒上去噶啦。睫毛膏方面咧，如果我想要誇張啲嘅效果，即係濃密啲啊，再長啲咧，我就會攞 Case 呢一支嘅睫毛打底膏。咁佢拎咗出嚟咧，其實係咁樣白色啦，上面有好多纖維。如果真係用到佢咧，我就會夾完眼睫毛即刻搽佢，跟住再搽翻自己嘅睫毛液啦。因為如果你等佢乾咗少少再搽咧，就會好易起曱甴腳。但係如果你係趁佢仲濕嗰陣時你搽嘅話咧，就個效果係真係好好，真係好似戴咗假眼睫毛咁樣。咁所以呢一支我都幾推介俾你哋嘅。講到今年最中意嘅睫毛膏咧，就一定係呢一支 Dolly Wing 新版粉藍色樽。咁佢係增亮嗰隻，而唔係增長嗰隻。粉紅色嗰隻係冇咁好用嘅，粉藍色呢隻係超好用。佢搽出嚟個效果係好纖長啦，好根根分明啦，好自然啦。而且我用佢呢，基本上我電完之後係全日都唔會 drop。佢有一樣嘢呢係比 Kiss Me 好好多，就係佢呢支係暖水都卸到，而且你用其他嘅卸妝油啊、卸妝液啊都好易可以卸一陣。但係 Kiss Me 嗰啲真係好難卸咯，但係其實搽出嚟嘅效果我係中意呢一支多啲，佢係比較自然啲。另外呢一個咧都係我超級中意嘅化妝嘢嚟嘅，咁佢一個電眼睫毛嘅嘢咧，你喺莎莎都好易揾到佢噶。呢一個我諗我用咗都1年或者以上，好平嘅價錢，但係佢可以用咗好耐，只要用呢個電膏，基本上我係好少有眼睫毛 drop 落嚟嘅情況，而且佢係電得好靚啦，亦都唔會好似睫毛夾咁樣，你夾有陣時唔小心夾咗支眼皮，你真係眼水都飆埋出嚟。你咁樣擺喺度啦，跟住攞陰力咁樣壓咧，基本上呢啲眼睫毛就好似太陽花咁樣飄咁樣。眼影咧，我真係揀一盒我2021年最中意用得最多嘅一盒啦，咁就係 Canmake 呢一盒。咁我有5隻色啦，咁我用緊嘅色號係05號色，都係嗰句啦，揀到一隻自己啱嘅粉紅色真係好難。但係我喺呢盒 Canmake 嗰度我揾到，佢係一個真係好粉紅、好正宗嘅粉紅色啦。咁佢上到眼咧又唔會令你隻眼腫咗，但係個少女感好重啊！即係有陣時你姣絲燉篤你都要化姣嗰陣時咧，搽呢個咧就真係覺得自己隻眼冰冰好靚咁樣啦。但係留意翻咧，佢呢隻最深嘅啡色咧，其實佢偏紅咗少少㗎，咁所以如果你真係要用佢嘅話咧，你就最好攞條眼線助一助佢，咁佢先唔會搞到你成隻眼勁紅咁。佢粉質好好啦，唔飛粉啦，你見到我個盒都唔會話勁多閃粉喺晒上面。呢盒咧都係比較啱翻啲中意化清淡妝嘅人啦，因為佢呢一盒咧基本上啲色咧係出嘅，但係佢唔係一啲濃嘅色，所以如果你係比較中意啲深色系啊嘅眼影嘅話咧，你就可能未必中意呢一盒。我唔會覺得佢唔出色，但係在於我一個比較中意化淡妝嘅人嚟講咧，我就非常中意呢一盒啦。講多樣眼影嘅嘢就係呢支 Kiko 嘅眼影筆啊，咁我揀嘅色咧都係一個比較珠光少少啦，肉色底嘅顏色嚟嘅。買就唔係買咗好耐，但係我買佢翻嚟你真係成日都會用到，因為我上眼皮嘅色素沉澱係真係比較犀利，咁所以我搽眼影之前咧都習慣攞翻啲米白色啊、白色啊去冚翻好嗰個位，跟住上眼影咧我先會覺得係比較乾淨啲咯，而且個色會出啲。佢搽咗上去咧係可以 blend 得開，好 creamy 嘅。咁除咗做打底咧，我都好中意攞佢嚟打亮眼
頭啦，跟住或者有少少眉骨嘅 highlight 咧，我有陣時都會用到佢。佢嘅價錢都我記得唔超過100蚊㗎，做到咁嘅 quality 我已經覺得好好啦。而且佢呢隻色咧，我自己就真係好中意，就算我單搽佢，跟住後面前面加翻少少深啡落去，我已經覺得好好睇。我用緊呢隻色咧就係28號色嚟嘅。咁如果你對眼影筆有興趣嘅話，你都可以去 Kiko 睇下佢嘅。眼線方面咧，我真係冇用過一啲特別難用啦，或者特別唔好嘅眼線液。但係今年我最中意嘅咧就係 Love Liner。咁我喺日本咧就買黑色同埋啡色，粉紅色呢支係黑色啦，另外呢支金金地色嘅咧就係一個嘅啡色嚟嘅。我自己咧就中意用啡色多少少，因為睇落去隻眼冇咁惡。我今日都係用緊呢一支嘅，你見到佢都唔會話太啡啊，令到你隻眼好冇神啦。佢都係比較偏黑噶啦。喺防溶方面咧，因為我基本上用咩眼線我都唔會點用嘅，所以我就喺呢方面冇乜太大嘅體會啦。但我覺得佢係非常之容易去畫咯，佢嘅筆頭係好幼細啦，咁你畫尖尖嗰啲位好方便，同埋佢嘅筆身咧係有翻咁上下重量嘅，咁你畫嗰陣時咧有嘢聚住隻手咧就唔會畫到手震咁樣。講唇膏之前咧就講咗支潤唇膏先啦，咁我今年全年咧都用咗3支呢支 DHC 嘅潤唇膏，用咗佢之後我都冇諗過再轉其他潤唇膏，因為佢嘅質地又唔會話太過厚，而且佢都幾 long last 嘅，佢唔會話潤一陣咧就會冇咗層潤啦，跟住又會爆翻啲皮出嚟。同埋咧，我唔知你覺唔覺咧，有陣時有啲潤唇膏咧，你搽完上去咧，你再搽唇膏咧，嗰個色會好唔均勻啊，同埋好似上唔到色咁樣咯。但係呢一個咧就唔會，我搽完佢跟住再搽唇膏咧，都係嗰個感覺好靚，會好均勻咁樣。唇膏咧，我真係喺我櫃桶千挑萬選咁樣揀咗一支出嚟，呢一支係長期喺我個袋入邊嘅，咁都係我今年用得最多嘅一支啦。咁我而家都係搽呢隻色嘅啫，咁佢就係 MAC 嘅 Matte Red， 係好少人講呢隻色，但我真係覺得呢個好靚喎。你見到我用到佢核核突突咁樣，佢搽出嚟呢係有少少桃紅咁樣啦，但係你口搽呢就會變翻一個嘅正紅色嘅。佢喺 MAC 入面呢都叫做係唔乾嗰一堆嚟噶，又係好顯白嘅一隻色。可能有陣時我真係全個妝我都唔化啦，我 hea 啦，但我用咗呢支唇膏呢，好薄咁樣一層呢，就成個人會精神咗好多咯。而且呢隻色我覺得係真係個個女仔都會啱，所以你哋快啲去睇下佢。今次呢條 video 咧就終於完啦，我講到聲都沙埋啦。咁我知會有少少長嘅，但係希望你哋都中意啦。我哋下次嘅 video 再見，拜拜。